我而家喺啟德嗰度，咁啊附近咧有呢個 shopping centre 叫 Airside。咁啊 Airside 入邊咧，呢個商場咧，佢而家有一個懷舊遊戲嘅 display 咁樣，係免費入嘅，好似8月去到11月有得睇嘅。咁我就好想睇下入邊佢係點樣。咁我而家去啦。好啦，呢個就係呢個 expedition 啦，叫無限復活啊 Restart。咁佢咧呢度有個擺咗部街機喺度啦嚇。咁咧呢個人咧係其實我覺得都係抄翻 Street Fighter 2個開頭畫面有呢個人。係啊，佢呢個動作就係 Street Fighter 2嗰個人，肯定係啊。我介紹下啦，咁呢度全部嘢咧都係我嘅回憶嚟嘅，係啊。咁啊，呢個咧係我以前都有一部嘅，我擁有過一陣啦，跟住唔知去咗邊啦嚇。呢個Atari 亞大利啊嚇。咁咧最搞嘢咧，原來呢部機咧係 Made in 觀塘嘅，係啊，係香港製造嘅呢部機，原來係啊。咁啊嗰陣時呢部嘢咧，佢玩Pit 4啊，或者某一啲坦克車啲 game 啊，啲好簡單嘅 game 啦嚇，即係可能一條線玩啲網球嘅 game 啊 Pong 啊嚇，咁啊跟住呢個係紅白機啦嚇，咁呢啲咧係一啲翻版嘅紅白機，可能應該喺台灣啊咁，呢啲我真係少見啲嚇，咁啊呢個大家都識啊呢個，咁呢個係香港版嘅灰機嚟嘅嚇。咁啊，佢攞咗美國嗰部機啦，然後有呢個 Hong Kong version 喺度。咁有樣嘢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咧，我覺得比較搞嘅咧係點解咧香港咧係有一部香港版嘅灰機，同埋有一部香港版嘅紅白機都有嘅嚇。咁啊兩部機咧都係一個代理咧叫西門嚇。咁啊西門咧係嗰陣時咧係任天堂嘅代理啦，喺香港咁啊出咗一部灰機同埋一部紅白機。咁啊我覺得呢樣嘢咧不嬲比較奇怪，因為咧灰機咧係其實咧係俾啲歐美嘅 game market 用嘅嚇，咁啊紅白機咧多數咧係俾日本用嘅。咁啊，首先講下點解有呢部灰機先啦嚇？點解美國咧唔淨係攞咗個紅白機咧？咁美國咧嗰陣時咧覺得個紅白機個 design 咧係比較奇怪，係啦，咁覺得佢哋可能咧即係美國人咧唔會咁接受嗰個樣啦，所以佢哋 redesign 過。咁啊 redesign 咗之後咧，佢就變咗一個四方形呢個我哋就叫灰機啦嚇。咁咧佢哋咧就大家應該記得咧個灰機隊柄打入去嗰陣時咧係要撳落去嘅嚇。咁啊其實呢個 design 咧係似翻那些年嗰啲VCR 嚇。咁佢哋想嗰部機咧襯翻佢哋嗰個 home entertainment system 嚇。咁咧你想玩隻 game 嗰陣時咧隊柄打入去，跟住撳埋落去，好似似翻那些年嗰啲錄影機咁樣啦嚇。咁咧，所以咧香港咧就攞咗呢個灰機啦，就出咗呢個 Hong Kong version。個代理咧淨係攞咗權咧，就出咗22隻 game。咁22隻 game咧係當然出一部遊戲機係唔夠玩噶嘛，係咪先？係啦，所以咧我覺得好快咧，佢哋就出咗呢個紅白機咧喺香港啦嚇。咁啊香港咧咁嗰陣時當然有好多人有一個水貨嘅紅白機啦，不過咧一個香港西門出嘅Hong Kong version 嘅紅白機都係有嘅嚇。咁啊嗰部機咧多數咧係買一啲水貨嘅帶嚇，咁啊同埋當然攞嚟玩呢個紅白機嘅磁碟機啦嚇。咁啊個個都有香港版嘅。呢啲係 Game Doctor 啦，係啊，撈一啲超任嘅 game using floppy disk 係啊。
咁啊呢個紅白機磁碟機咯，近排都喺 Stable Hobbies 度講過啦嚇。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翻咧，可以睇下。我喺日本咧就買咗部紅白機嘅磁碟機嚇。咁咧紅白機嗰啲 game 咧，大部分咧係一啲水貨。咁啊水貨咧，咁啊當年嗰陣時係比較貴啦。你講緊300蚊一隻 game，喂部機可能千幾蚊。咁啊嗰陣時可能經濟香港越嚟越好啦。咁不過同埋香港人好識諗嘢噶嘛。喂，你部機1000蚊，喂你買3隻 game 已經個價錢已經喺晒度咯，係咪先？所以咧就好快咧出咗呢個紅白機，出咗呢個磁碟機之後咧，好快咧有得玩呢啲，有個方法咧可以抄嗰啲 game 啦嚇。咁嗰陣時咧紅白機磁碟機咧嗰啲 game 咧好多時候抄翻嚟噶嘛嚇。咁啊嗰陣時咧買 game，喂係3蚊一隻，如果你拎埋隻磁碟，如果你冇磁碟咧就5蚊一隻。係啦，咁啦，所以咧嗰陣時咧玩呢啲 game 咧，咁啊當然非常之平啦嚇。咁啊另外一樣嘢咧，我想講咧係另外一間公司叫 Bun Enterprise。咁 Bun Enterprise 咧係出一啲我哋大家都好適應嘅 Game Doctor。咁啊 Game Doctor 係嗰陣時係俾超人玩嘅。Game Doctor FF3、FF6、FF7 有。咁啊不過紅白機嗰個年代嗰陣時咧，佢其實係出咗一個嘢咧，叫 Turbo Game Doctor。咁嗰部咧其實唔係攞嚟玩，唔係攞嚟抄 game 咁簡單嘅。佢其實咧係增加紅白機嗰個 RAM adapter 嗰個容量，增加個容量咧變咗咧，你可以撈一啲咧比較大啲嘅容量 game。咁大啲嘅容量 game 咧，多數係一啲帶度啊，一啲紅白機嘅帶或者灰機帶嘅 game 先有個容量可能大啲。你抄嘅磁碟度咧，先可以撈嗰隻 game 出嚟嚇。咁啊，所以個 Turbo Game Doctor 就依個容量，你可以再加大你個 library， 變咗多啲 choice 玩嚇。咁啊，我記得嗰陣時咧係有埋一本雜誌啦，係如果有新 game 出嗰陣時咧，係寫明呢隻 game 可能需要 Turbo Game Doctor 嘅加大嘅 RAM 嘅嚇，先玩到。咁啊，除咗加大個 RAM，可能嗰陣時好興呢啲金手指啊，或者某一啲 game 咧係改過嚟嘅嚇，咁啊都要需要一個 Turbo Game Doctor 先可以玩到嚇，咁啊就有呢個作用啦。不過嗰陣時咧，我就冇買呢個，我冇呢個 Turbo Game Doctor 嚟，咁當然又係一個價啦嚇。不過咧，紅白機、磁碟機嗰啲 game 咧已經係好多啦，好多比較咧，所以嗰陣時咧我就冇乜需要有埋呢個 Turbo Game Doctor。不過而家咧，你想要個 Turbo Game Doctor 啦，哇！呢個真係 collect item 咧，呢樣嘢係非常之貴，同埋咧好少見有嘅，係啦。咁我哋 fast forward 幾年咧，我哋咧就去到超任嘅年代嚇。咁嗰陣時咧，西門咧佢哋個名咧就改咗去 Many 啦。啊，咁嗰陣時咧，日本咧一出咗
超級任天堂出咗即係我哋叫 SFC Super Famicom 啦嚇。咁其實咧嗰部機咧就係攞嚟做香港嘅行貨。咁啊，當然 Manny 咧就要快啲出呢部機啦，同香港嘅水貨機鬥啦，係啦。咁啊嗰陣時咧就好啦，出咗啦。咁啊嗰陣時係都有唔少水貨嘅 game 咧，就嚟到香港啦，咁啊可以玩啦嚇。不過過咗一排之後咧，其實咧都唔係咁簡單。之後咧Manny 咧係其實出咗超級任天堂第二代。係啦，超級任天堂第二代，咁啊叫當然係 Super Nintendo 啦。咁其實咧嗰部機咧係一部UK 嘅 PAL 機嚟，係一部英國機嚟嘅，係行 PAL 嚇。咁點解咁做咧？係因為嗰陣時咧，其實香港嘅電視嘅 standard 咧係有啲奇怪嘅嚇。咁當然咧，香港咧係跟翻乜嘢都係跟翻英國做法啦。咁啊，佢哋咧因為電視咧係播 PAL 嘅 signal 嚟噶嘛。不過好多電視咧嗰陣時喺香港嘅電視機咧都可以用 NTSC， 都係冇問題嘅嚇。咁當然日本機咧係行呢個 NTSC 啦。所以咧，其實如果香港有啲機咧，淨係有啲電視機咧，淨係行呢個 PAL 咧，咁咧可能會就有啲問題啦嚇。不過嗰陣時咧，好多電視咧行 PAL 同埋 NTSC 都得，所以一開頭咧呢個 Super Famicom 咧係 OK 嘅啊。不過當然佢哋咧就想 more compatible 啲，咁啊任天堂話唔得啦。其實咧你呢個區咧係行 PAL 嘅，你係應該用翻一部 PAL 機。咁同埋嗰個喺香港嘅 market 咧，多數啲人咧中意咧係啲嘢咧係接近日本多啲嘅嚇。咁啊所以咧都係比較中意行啲水貨帶嘅啊。咁啊所以嗰部機咧係其實係嗰部英國機咧係改咗。可以行到水貨帶，即係日本嘅 game 啦，日本嘅 NTSC region 嘅 game 啦，嚇，同埋咧佢可以出個 signal 咧係出翻個 PAL 嘅 signal 嘅嚇。佢咧後邊咧係有一個掣咧，如果你睇一部超級任天堂第二代咧，佢後邊咧有個掣咧，可以俾你 part NTSC 同埋 PAL 可以俾你揀嘅嚇。咁所以咧嗰陣時香港咧超任咧都唔係咁簡單，都係有兩部機嘅嚇。咁啊，同埋咧啲 game 咧代理嘅問題都好似以前紅白機咁，都係有呢個問題嚇。成個 library 出唔到，因為冇 game 嘅代理啊。除咗任天堂嗰扎 game，咁啊點算咧？咁啊我哋咧就又有 Doctor 啦啊！我哋有咁啊賓咧就出咗大家都好熟悉嘅 Game Doctor 嚇。咁嗰部機咧。其實當然可以玩到一啲吸出嚟嘅 game 啦嚇，咁嗰陣時翻版俾超人咧都係好流行。不過嗰部 game 咧 Game Doctor FF3、FF6 同埋 FF7 咧最尾期嗰部最 refine 嗰部咧嚇，咁其實嗰部機咧都係有啲整 game 嘅 game development 嘅作用嘅嚇。咁啊，如果可能你有啲細啲嘅整 game 嘅公司嘅 game developer 咧，佢哋咧可能冇錢咧買一部 development kit 嚇，咁你整一個超任 game 咧，你係要有個 development kit 先整到隻 game 出嚟嘅嚇。咁嗰陣時咧，可能有啲公司冇，咁佢哋點樣咧？佢哋咧就用部 Game Doctor 嚇，咁咧佢哋個電腦咧整完隻 game 咧，可以用條線咧撈喺個 Game Doctor 入邊嚇，咁就可以開出嚟試嗰隻 game 啦嚇。咁啊試咗隻 game 之後咧，跟住啲磁碟咧可以寄俾任天堂做一個任天堂嗰陣時咧，佢哋有一個 quality checking on 啲 game 啊嘛。咁啊，跟住咧就先可以出到一隻 game。咁其實咧 Game Doctor 咧係有啲 developer 嘅作用，唔係淨係攞嚟玩抄 game 咁簡單嘅。咁啊，呢個那些年 PlayStation One 嗰啲翻版啦，係100蚊7隻，嗰陣時最平100蚊7隻，做到平到癲嘅嗰陣時係啊。咁啊 Dreamcast。咁我哋都提過咧唔少嘢咧，關於抄嘢啊、翻版啊啲咁嘅嘢。咁我都想講翻咧，我自己咧對呢啲嘢咧，其實好 against 嘅，係好錯嘅。咁啊，不過我哋都要諗翻咧，以前咧香港嘅界面咧對呢啲嘢咧，即係嗰陣時個 game industry
啱啱開始緊啦，即係我意思講紅白機啊、超任啊，即係嗰90年代啦，個 game industry 啱啱開始 mature 緊，可能嗰陣時咧，特別係香港啦，可能對即係抄 game 啊呢啲咁嘅嘢咧翻版咧唔係太嚴謹嘅嚇。咁可能同埋即係我哋 as 一個 consumer 咧，可能覺得抄 game 咧好似你揾個朋友借一餅音樂帶一個 cassette tape 嚇，咁你借咗之後咧，你攞翻屋企咧你就抄俾自己嚇，跟住咧就還翻俾朋友嚇，可能一個咁嘅諗法嚇，唔係太錯嘅咁樣嚇。即係嗰陣時對 intellectual property 呢樣嘢咧，嗰個 serious 咧唔係太重嚇。我諗大家都知 Doom One 同埋 Doom Two 俾 PC 咧係抄過無限次嘅嚇，同埋嗰陣時咧賺嗰啲錢咧，我哋都講緊可能3蚊抄一隻 game 嚇，抄一隻 game 俾個紅白機嚇喺個磁碟度。喂，你買包紫菜都要5毫子啦，你3蚊淨可以買到6包紫菜嘅喎，係咪先？所以咧嗰陣時可能即係個態度係唔同嘅。不過咧超任嗰個年代之後咧，你去到 PlayStation 同埋 Dreamcast 嚇，咁嗰個年代咧部機當然要改過先可以俾你玩到一啲翻版啦嚇。即係佢有個 copy protection 喺度嘅，咁嗰陣時啲 game 好似開頭咧係100蚊3隻，咁越嚟越嚴重咧，係去到最尾嗰陣時咧8蚊7隻 game 嚇，咁嗰陣時咧我記得以前咧我有翻香港，我英國翻咗香港 holiday 啦，係見到咧係新聞咧係講掃貨，哇好緊要嘅嚇，當然咧嗰陣時代咧，我諗開始咧翻版咧去對個 game 嘅 industry 係有傷害啦啊！咁其中一個原因咧 ，Dreamcast 咧都好快咧 game 喺個 Sega 喺個 game market 入邊咧出咗嚟咧，都係呢個原因。其中一個原因係個 copy protection 係做得好弱嚇，所以咧就變咗好容易可以抄到 game 玩翻版嚇。呢樣嘢係傷害嘅 industry 嘅。Mid-90s 咧上網就開始流行啦嚇，變咗。你都唔使買翻版，大部分啲 game 咧都喺上網嚇，你可以都好多人都喺度 download 緊啲 game 嚇咁樣。當然就呢樣嘢越嚟越嚴重啦 serious 啦。香港咧，我諗2003年開始咧，一啲 publisher 譬如 Capcom、Konami 佢哋咧就開始咧 distribute 一啲 localization 咧俾香港嘅 game。我諗嗰陣時係 PS2、PS3 嗰個階段啦，就開始有呢啲咁嘅嘢去到而家當然翻版係更加一個 big no-no 啦因為其實而家整一隻 game 咧個 cost 咧真係好高，好多 game 咧你買唔到幾個 million 咧，你都賺唔翻嗰嚿錢翻嚟嚇，特別係一啲 triple A 嘅 game 嚇，你可能要買咗好多個 mil 嚇，你先係嗰隻 game 係一個 success 嚟嘅嚇，所以咧我哋咧都要保護呢個 game industry 嚇，我哋都要真係個 game industry 真係好需要我哋嘅支持嗱，中意嗰隻 game 你咪買嗰隻 game 咯，係咪先？今時今日咧真係冇呢個需要做呢樣嘢嚇，我哋個 Switch 2都見到啦嚇。如果咧你插一張一個卡咧俾你玩到啲抄過嚟嘅 game 咧，部機咧即刻會焦咗嘅嚇，會打柴嘅嚇，你都玩唔翻嘅啊，即係冇咗好多啲 online 嘅 function 嘅嚇。所以咧即係依 copy game 呢樣嘢係好錯嘅。不過咧我都想諗翻起以前香港個 industry 係點嚇，咁嗰啲事咧係發生過，淨係諗翻起嗰件事同大家講下啫。
跟住咧呢度咧街機嘢嚟嘅，咁呢啲街機咧係 Super Gun 嚟嘅。Super Gun 係咩咧？係咧你攞街機嗰塊板咧插入去咧，可以喺屋企用嚇。咁咧呢個 Super Gun 咧可以俾你用一個類似世嘉嘅Mega Drive 嘅手掣可以用嚇。咁呢啲咧係Neo Geo MVS 嘅帶嚇，即係街機用嘅 Neo Geo MVS 嘅帶嚇。咁我都有儲呢扎嘢嘅嚇，我都有好多餅呢啲係。不過個 Super Gun 係呢個嘢都幾得意嘅呢個嘢係。咁啊以前香港都有得賣啊！我記得以前有個親戚咧係擁有個嗰陣時興街頭霸王，佢成塊板買翻嚟，跟住咧喺屋企咧個電視打街頭霸王嗰陣時咧真係哇！之前咧都係淨係玩一啲雙截龍嘅 game 啫嘛嚇，咁啊見到街頭霸王哇，仲有個人喺度咧做一個類似龜波氣功嘅動作，咁嗰陣時啱啱喺度開始睇過龍珠。咁啊，所以咧，我第一次見到咧，已經有一個好大嘅印象喺度嚇。咁啊，次次咧，我記得我放學見到經過個街機啦，個機鋪咧，哇，就喺度喺個窗口喺度咧，就喺度望，喺度睇，係咁睇人哋玩。我好細個咧就離開咗香港，我翻咗英國啦嚇。咁咧嗰陣時啱啱開始咧就因為英國出超任咧係遲少少嘅，咁啊其中一隻 release game 咧就係街頭霸王啦 Street Fighter Two 咁啊你淨係有8個人俾你揀嘅啫跟住咧打完8個人打大佬咁樣最初期嘅街頭霸王。咁我記得咧嗰年咧聖誕節咧，我阿爸媽咧就買咗一個超級任天堂俾我，加埋呢個街頭霸王。哇！嗰陣時咧〜真係發咗癲，可以喺屋企咧玩街頭霸王咧，係真係對我嚟講咧，真係夢想成真嚇。咁嗰陣時咧，嗰個聖誕節咧，我永遠唔會忘記嘅。好似嗰一刻咧，世界改變咗少少，對我嚟講咁啊非常之開心啦。咁啊，其實咧我都想講咧，而家咧我擺街頭霸王即係個街機版同埋超任嗰版咧，咁大家睇下咧，其實咧嗰個年代做到出嚟嗰個效果咧，超任咧喺右手邊咧係的確咧係非常之接近咁當然咧，你見到嗰啲動作係 smooth 啲啦咁佢要減咗某一啲 frame 同埋嗰人嗰個 sprite 咧係比較細少少嘅不過咧。永遠都好接受啦，係完全對我嚟講咧係好 OK 嘅。咁啊，同埋街頭霸王咧，不嬲對我有一個好大嘅印象喺度。點解咧？因為我細嗰陣時咧喺英國咧都返學咧都某一啲西人一齊啦，咁佢哋咧都對街頭霸王好瘋狂，即係休息嗰陣時咧喺度做啲波動拳嘅動作或者Sonic Boom 壓力 U 係啊。壓力 U 嘅咁嘅動作啦咁啊就不過咧我都係受咗少少俾人恰嘅咁有一次咧就我去一個 school trip， 咁 school trip 好似去法國啦，咁搭船啦去法國，咁嗰度咧有一部街頭霸王嘅街機喺度咁我咧就同我恰我嗰個西人咧就打一場街頭霸王咁咧，我係贏咗佢嘅，我好容易贏咗佢嘅。咁嗰一刻咧，就可能我一個好細個嘅諗法咧，係其實俾咗好多自信我。我有少少諗話，你有咩資格恰我咧？我喺個打機咧，我都好容易咁樣打贏咗你啦。你有咩資格恰我咧？我有少少咁樣嘅諗法咁當然啲唔 mature 啦，不過。嗰一刻咧就俾到好多自信我，咁我係其實嗰一刻咧係好需要呢樣嘢嘅所以咧街頭霸王咧即係都永遠咧對我好有好感。佢都幾有趣嘅，即係都好有心機嘅，即係佢咧其實係 show 到
即係香港嘅打機嗰個時代咧 show 得幾好嘅，都幾齊即係啲嘢咧真係咁樣嘅一開頭咧 Atari 啊，因為我好多嗰啲嘢我都經歷晒啊嘛 Atari 啊，跟住玩呢個紅白機啊，跟住咧同埋佢嗰個 Super Gun 都擺咗出嚟，因為我以前親戚都玩過Street Fighter 嗰陣時咧真係好瘋狂香港個個機鋪都玩緊。咁咧，佢咧就有 Super Gun 咧，就某一啲人咧就可以買翻嗰個街機嚟玩跟住 Neo Geo 咧有出啦Neo Geo 係街機個 level 可以喺屋企玩，不過嗰 set 嘢咧嗰陣時部機加埋4隻 game 都要成14,000蚊嗰陣時1990年喎，咁1991年喎，咁有咩人咧可以即係？可以用咁多錢嚟買一部遊戲機同埋買啲 game 都難啦。咁佢 show 咗好多呢啲嘢嘅，咁所以我覺得都成個嘢都幾得意，係啦。咁都值得你睇下嘅佢呢個嘢係8月去到11月咁喺 Airside。咁如果有朋友咧喺香港咧就可以去參觀下啦，其實係免費嘅。